人都癲，火都嚟，耶穌2011反應熱烈，3場爆滿啊！5月22號我哋會加開一場8點鐘嘅，同你一齊癲，仲唔快啲買飛？我諗要回一回帶咧，就諗翻我哋相識嘅時候，其實嗰個心態係啲乜嘢先？因為係關乎到佢信唔信任。其實一開頭咧認識 Rachel 咧，嗰個抱住個心係，哇！聽咗個姊妹佢嘅分享係咁咩震撼嘅咧，即係以為係睇電影先會有嘅，點知原來真係會有人會係咁樣經歷到自己身邊嘅嗰個，唔知道佢原來已經結咗婚啊，等等呢啲啦，即係哇係好大嘅一個真係頭先講嘅震撼啦。然之後咧，在我嘅角度咧，我就係從一個弟兄啦，或者一個朋友啱啱識咗冇幾耐，就會覺得即係要點樣去俾到一個尊重翻Rachel 咧，或者係點樣作為一個朋友點樣去扶持或者點樣去 support 佢咧？更何況就頭先講啦，即係我諗我同佢識嘅嗰個階段咧，大家對上帝嗰個嘅心咧都係好重嘅，即係大家都覺得我哋覺得上帝好好啦咁樣。咁啊，不論在座唔知道有冇係未相信耶穌嘅咁樣，同埋點都好，但係起碼我哋嘅嗰個相識喺過程裏邊咧，有一種嘢係好重要嘅，就係大家有個溝通嘅語言，就係有個平台，就係上帝就係我哋嗰個平台，令到我哋咧就我做咗啲乜嘢咧？我成日咧喺個腦裏邊咧諗到聖經有一句説話，就係人咧就總會失信嘅，但係上帝咧就永是可信嘅。咁我抱住呢個諗法，就係我成日要同阿 Rachel 相處嘅時候咧，我就覺得我要做好自己同上帝嘅關係。咁我相信就算我點差點樣壞都好，咁我諗佢都睇得到，佢都會信任嘅係唔係信任我呢個人，而係信任我背後我相信嘅上帝咯。咁呢個我諗就係答咗第一樣嘢，就係我做咗啲乜嘢咧？我冇乜點做過，即係純粹單純都係鼓勵下佢啊，同佢分享多啲信仰。即係開頭咧，其實冇大家，我諗我同佢傾翻嘅時候，開頭係冇話咦好中意啊，一見鍾情係冇嘅，即係純粹係大家係覺得哇咦有一個同路人一齊喺工作上邊可以大家互相分享，甚至大家都係基督徒，可以喺信仰上邊可以分享嘅時候，咁慢慢就係因為咁嘅緣故，就擦出咗呢個愛火花啦咁樣。咁所以個信任，我諗直接要答嘅，我諗真係有一個平台啦，大家係真係嗰個溝通嗰個位係，而嗰個溝通係好好嘅，就係上帝喺聖經裏邊咧，佢有一啲標準，有啲準則，我哋就按住呢啲準則去相處，咁個信任就建立咗出嚟。咁第二樣嘢，我諗有冇無端端被佢懷疑過咧？咁我頭先都問咗一句，我其實咁耐以嚟有冇俾你懷疑過咧？咁樣佢都答冇嘅，其實。咁所以咁我諗點解會冇被懷疑咧？我諗係我自己，我回顧翻我做咗啲乜嘢咧，都係有啲嘢我覺得係咁坦白表達咗先，或者係其實對於男性嚟講咧，我諗我都經歷咗好多次嘅拍拖，到今次同 Rachel 嘅相處拍拖到結婚到而家有小朋友嘅時候咧。好唔同嘅係一樣嘢，就係我諗我對自己嘅認識係特別多咗好多嘅。咁而至於認識自己都唔夠喎，仲要表達，將自己有嘅問題，將自己有嘅不足，將自己有嘅覺得，其實我真係咁樣嘅，而表達咗之後呢，慢慢大家就會有一個好得意嘅人係好容易就適應得到嘅。當你肯清晰溝通、交代清楚嘅時候，咁所以。當我哋兩個都好清晰大家嘅時候，其實就少咗嗰份懷疑咯。甚至頭先 Joanna 講到就係話，即係我哋嘅工作互相都係要出去見人嘅，要見男又好女又好。咁即係可能如果在一個冇一個共通嘅平台或者溝通嘅時候，其實真係好大嘅挑戰㗎喎。即係你今晚去咗邊啊？
點解咁夜先翻啊？你見嗰個男定女啊？咁樣，哇！其實對於一個男性嚟講，如果問呢啲問題，其實好 hurt 啦，同埋好咁即係點啊？你係咯，你唔信任我喎而家咁樣，但係係啦，但係咁耐以嚟，我哋嘅溝通都係覺得好正常啫，同埋當嗰份嘅信任頭先即係所講建立咗喺度嘅時候，其實我哪怕你去邊度咧，即係總之你會知道佢係做人佢嗰個準則，佢個標準喺邊一度，即係我所講嘅係佢知道我做人嘅標準，咁我諗就冇欲嗰種無端端被懷疑啦，咁即係都係 pass 咗啦，咁啊即係好容易就解決咗呢樣嘢啦。我哋會不斷去參加一啲嘅活動啦，不論係有信仰嘅或者係一啲嘅課程又好啦，我哋會好有個習慣，就一上完就會吱吱咁喺度講，哇！其實頭先哇你咁樣好得意啊，即係好又或者我講下自己嘅感受，你咁樣頭先真係好感動啊，即係哇係啊咁嗰種嘅經歷咧，呢啲係我唔知道你睇戲會唔會有？如果你唔一定要返教會，但係可能你睇戲都能夠經歷得到咧，咁我恭喜你，你已經踏出咗第一步啦，就係譬如好似我哋近排睇咗套戲係講魔幻王國咁樣，咁裏邊其實好多意思嘅，咁我哋就哇睇完之後，我哋即刻拍爛手掌，跟住我哋就即刻出去傾啦，話哇嗰個頭先你見唔見到嗰樣嘢講，哇好深刻啊個意思，而呢啲咧一點一滴咧累積翻嚟嘅時候咧，就係日後當我自己諗咧，就係面對可能有試探，或者係面對有即係可能有拗撬嘅時候，我就會回帶啦，去諗翻，喂，其實唔係喎，即係我同阿 Rachel 一路都經歷咗好多嘢喎，呢啲嘢係唔會忽然間有一個人行埋嚟就可以有晒嗰啲嘢嘅喎，係唔得嘅喎，係要經歷呢啲機會、呢啲時間、呢啲空間。所以如果我正面啲去諗點樣令到件事係不單止唔辛苦，而且係好順利、好開心咧，就係透過呢啲細微嘅嘢不斷去累積、去分享、去溝通。咁呢樣嘢就係我所分享嘅嘢啦，係啊。謝謝阿文，不如你哋抱埋 BB 出嚟俾大家見下，係咪好正啊？成個 family， 你過嚟先，我想去鏡頭影到你。好，咁咧，我哋就一齊去先為呢個 family 去祈禱。天父，我哋感謝你。